今日咧就講下肉餅飯，咁肉餅飯嘅潮流咧就應該係過咗噶啦。咁大寶肉餅飯喺元朗，咁講翻1-2個禮拜前啦嚇，哇非常之誇張，排隊，仲慘過好似冇飯食咁樣。再望一望，哇個個年青人嚟喎，唔係嗰啲免費飯啊、特價飯啊嗰啲老人家去嘅喎，個個都係即係有父蔭啦，有父母養啦，唔使出嚟揾食嗰啲啦。理論上就唔係貪平嘅，但係佢哋又咁捱得嘅嚇，企成2個鐘頭，咁頂得順嘅嚇。咁當然啦嚇，我趁熱鬧嘅啫，咁多人我都唔會去。今日講講呢個肉餅飯點會全城好似風行咧嚇，咁緊要咧？原來咩叫肉餅飯啊嚇？其實肉餅飯即係一般都係用啲豬肉咧，就剁碎佢啦，咁煎嘅啫。其實就冇乜特別嘅，因為好耐都呢個餸就好耐都有。咁當中嘅代表者咧就係客家人嗰啲梅菜啦嚇，煎肉餅啦嚇。咁我唔知有冇講錯啦，希望係啦。咁都冇乜特別嘅嘢。但大寶冰室咧真係商業奇才，唔知邊度揾一個高級打手咧，就幫我寫啲嘢。不過自認就唔係嘅，佢自認就係無心插柳。哇！搞到排晒隊，上晒新聞，搞到咧好多人都爭相擁候啦嚇去食啦，亦都好多餐廳咧就有樣學樣，有間叫做老地方喺屏山嗰間嘢咧，咁佢嘅自認咧又係好好食，或者朋友叫好好食啦嚇，我唔好意思有時講錯咗嚇。咁我都要去大寶想試一試，莫奈何投降啦咁嘅樣，咁就去到屏山嘅老地方試一試。咁話說咧，有日去到屏山嘅老地方嗰度，其實地方就好舊嘅，跟住間嘢好舊啊，好舊式啊，或者冇咩，即係唔係話新裝修啊咁樣嘅。門面都好細，咁裏邊多數主打都係肉餅飯啦。但係望一望個門口咧，都有10多人排緊隊咁樣，咁好奇怪啦。咁你鄉村呢間鄉村嘅餐廳仔咧叫做嚇，竟然有咁多人揸車去排隊食飯，叫咗啲牛肉肉餅都少啦，一般肉餅都係豬肉啦。咁見牛肉餅，俾我食個感覺係點咧？因為牛肉肉餅我未食過咧，哇好鹹，或者係好濃，或者叫做好辣，總之味就唔係容易入口啦，或者我總之清淡啲啦。咁再試翻呢個傳統啲嘅梅菜蒸豬肉煎豬肉餅啦，食落去咧就當然啦，肉餅飯始終肉餅飯啦，你唔可以期望食肉餅飯有另一種味啦，你唔可以期望有咁嘅嘢啦。但係俾我食落去咧就差唔多，其實差唔多，唔會話相傳講到咁緊要。但係係咪差咧就亦都唔可以講差啊，口味各有不同，亦都唔可以講差。只不過牛肉嗰隻咧就比較味重咁嘅啫。今日咧又經過上水，就見到個餐廳咧，有位姐姐仔就叫啲人嚟食飯啦，咁好普通嘅啫呢個招呼。咁嗰間餐廳咧，嗰個姐姐仔同我講咧，喂，今日有啲新嘢，咁睇下咩嘢新嘢啦。其實茶餐廳都嚟嚟去去都嗰幾樣嘢，咩有咩新嘢？佢就話有2樣新嘅肉餅飯，咦，又係改咗喎，又係跟潮流整肉餅飯。咁咧佢又強調一樣嘢就話，我即刻煎嘅，新鮮嘅。
應該就好食嘅。咁我相信都係嘅，因為其他嗰啲你整定嗰啲都唔好食噶啦。咁啊，佢叫咗個肉餅飯啦嚇，有兩個，我揀咗個啦。嗱，就呢個啦，賣相咧就好靚，賣相真係好靚，因為佢係新鮮煎，咁啊變咗我等咗10幾分鐘，咁啊等到越等就越餓啦嚇，因為有期望就梗係有希望啦嚇，咁啊越等越餓，到啲飯嚟到嗰時咧，我食都係嗰句説話啦，肉餅始終都係肉餅啦，你又唔會期望有咩特別古靈精怪嘅味啦，有你都驚啦，係嘛？食肉餅有雞味咁，或者有叉燒味咁，你都驚啦，係嘛？咁啊食落去，俾我感覺就係夠熱啦，幾好食嘅，嗰啲味都幾好食嘅，恰到好處啦。咁啊，係咪好緊要好食咧？就冇乜特別，冇乜特別。咁咧，我總結咗大埔冰室啦。呢間啦，同埋老地方啦，3間個肉餅飯嘅比較咧，其實我就覺得咧就個人觀感又冇乜特別，其實3間都冇乜特別，係咪覺得亞洲最好食咧？咁呢個絕對誇張啦，真係你唔講出嚟唔好講啦，咩人都笑你啦，亞洲最好食就，不過好多傻仔信啊，咪由佢信咯。俾我感覺上就係呢3間肉餅咧，同傳統嘅肉餅飯咧，就係差咗好多。咁差咗喺邊一度咧？傳統嘅肉餅飯咧，仲有把刀去剁嘅，剁。咁咧就肉啦，肥肉我諗佔3分一度啦。咁啊剁出嚟啲肉餅咧，你煎落去咧就有豬油嘅香味，同時咧佢又有啲好似剁唔爛啊咁啊，愣住啊，有啲彈性有口感嘅味，食落去咧有豬油嘅香啦，有口感啦，同埋咬落去咧就好實啦，變咗好似好充足咁啦嚇。咁但係呢3間咧，我食落去咧首先就唔覺得佢有豬油，可能係揀出嚟啦，啲豬油唔要啦，淨係啲瘦肉啦。另一樣嘢咧，我相信都啱嘅，因為你咁大量，你點可以用人手去剁啊？咁用啲碎肉機去攪佢咧，咁碎肉機去攪咧就搞到肉就變咗肉粒，一粒粒咁搞到肉粒，就冇咗嗰啲脂肪啊，冇嗰啲筋啊，冇啲咁嘅楞住佢咧，咁一滗落去咧就鬆散，食落去就冇乜口感。嚴格嚟講，用傳統嘅肉餅飯咧，就應該就叫唔合格。嚴格嚟講就唔合格。不過咁合唔合格就好個人嘅嚇，或者我又要更正翻，好個人都係咁講啦嚇。而家潮流興肉餅飯，但係我覺得就其實就唔好食。用碎肉機搞出嚟其實唔好食。如果用傳統咧，攞個刀去剁下嗰啲咧，就應該好好食。因為我諗翻轉頭，以前細個食咧都係好好食。咁啊，呢個個人意見啊，下次有啲好嘢大家分享下，多謝你。